來望遠鏡。呢招咪係天旋地轉，跟住嘅係只有胖虎先識嘅胖虎極限宇宙特別大回環咯！勁唔勁啊？玩夠啦，快啲還翻個搖搖俾我。呢個搖搖暫時由我嚟保管啦。對個搖搖嚟講，俾胖虎玩肯定仲幸福過俾大雄玩，所以一於係咁決定啦。你呢句好啱聽啊！但係玩得叻過我，咪還翻俾你咯。不過我睇佢呢世都冇可能做到啦。快啲俾翻個搖搖我啊！又是係咁，真係太過分啦！大雄你真係太軟弱啦，應該靠自己搶翻嚟啊嘛！我係搶到嘅話就唔使咁委屈啦。你真係覺得我可以贏到胖虎咩？唉，你個人真係啊，冇理乎。手到拿來望遠鏡，淨係靠一個望遠鏡，點樣可以令到我贏到胖虎佢呀？你想攞翻個搖搖啫係咪？有咗佢就可以喺好遠距離攞翻啲嘢翻嚟。舉個例啊，睇下，媽媽啱啱買完餸啊。係喎，唔知今晚嘅晚餐係咩咧？首先要望住目標，跟住就不斷拉近。當你覺得隻手可以掂到嗰樣嘢嗰陣，就唰一聲伸隻手過去。咁嘅，哎呀，我個買餸袋啊，突然消失咗。買餸袋喺度。哎呀，唔該你。今晚係咪食薯仔炆豬肉啊？到底發生咩事咧？有咗佢，我就可以喺唔俾胖虎發現嘅情況下攞翻個搖搖。個法寶要捉到竅門先用到噶，你搵啲嘢練習下先啦。好啊，睇下先，可以搵啲咩嚟試下咧？水貓。好啦，又要試下捉呢隻貓。走啊！仲差少少，嘿！哇！隻貓咧咁嘅？搞錯咗添。你到底係邊個啊？今次真係好對唔住啊！咁都得，有冇搞錯？一定要好小心睇準目標先至好出手啊！都話我知啦，咁囉嗦都有。搵到啦！我嚟啦，今次一定得。咁嘅？